好啦，嚟到第12章嘅重點重溫 reacting masses。reacting 反應的 masses 就係質量啊，反去呢一章咧就係叫做反應質量。咁即係講咩咧？即係講摩爾。咁啊，首先第二咧定義咗咩叫摩爾先啊。咁啊，其實摩爾咧就只不過咧係好似係一個統計單位，好似雞蛋咁啦。除咗一隻隻咁樣數之外，我哋都可以一打打咁樣數啦。一打雞蛋咧係幾多隻啊？咁你應該都識啦，12隻啦，係咪？咁我哋話1 mole 嘅粒子即係其實有幾多粒咧？咁啊，放大少少俾大家睇啦。啊，呢個中間一個好重要嘅數字，6.02乘10嘅23次方咁多粒。1 mole 原來就有咁多粒啦。OK 嚇，咁啊，所以呢個數字咧，我哋咧就又稱佢為咧阿伏加都 constant 阿佛加德羅常數啊，即係只不過係一個講1 mole 嘅粒子有幾多粒啫嚇，1 mole of particles 啊講。6.02 times 10 to the power 23。所以咧，如果題目俾咗一個粒子嘅數目你想轉換翻成為幾多個摩爾咧？咁其實咧，你用下邊呢條式就得㗎啦，又係放大少少俾大家睇嚇。咁我哋個做法咧就係咁啦。Number of formula units over 6.02 times 10 to the power 23就等於 number of moles。OK 嗰個嘅粒子嘅數目啦，除翻6.02乘10嘅23次方咁啊就等於翻呢個摩爾數啦，得唔得咁我哋咁啊睇一睇一條例睇下點樣做咯喎。嚟到後邊嗰版第3頁啦呢度有一條咧好好嘅 example 俾你睇一睇啦。咁我哋都係放大少少嘅題目，等同學睇得清楚啲。OK 留意翻咧，如果題目入邊咧，其實就係俾咗個即係嗰個嘅 number of particles 我哋嘅。OK 咁啊呢度就已經寫得好清楚，呢度有幾多粒啦 A、B、C。咁如果佢而家題目咧我哋咧要轉換翻呢一個 number of moles。OK 轉翻做個摩爾數出嚟咁我哋點樣轉換咧？我哋就會將咧呢啲嘅數字除翻6.02乘10嘅23次方啦。咁所以你見到下邊啲 solution 咧冚唪唥咧都係咁樣做嘅，係咪？咁係咪呢度啦？6.02啦，6.02啦，呢度都係啦。咁啊除一除咁出嚟咧就會係個答案咧就係呢個。咁啊留意翻個單位係乜嘢喎？因為你而家咧呢個係一個摩爾數 number of moles 嚟嘅。OK 咁我哋計出嚟應該係講緊有幾多摩爾嘅粒子啊嘛。OK 咁所以我哋個單位咧我哋用翻 mole 咯。OK 咁我哋咧就用一個簡寫 MOL 咧就係做摩爾嘅單位嘅，得唔得？咁你話係咪除出嚟一定會係一個答案？一定係一個整數啊？呢條題目咧就你嘅啫，咁所以就冚唪唥都係除出嚟就一個整數啦。但係考試嚟講，啲數字一定好岩殘嘅，出嚟可能有機會小數。咁如果係出現小數嘅時候，我哋個處理咧就係至少攞3個 significant figures，OK， 3個有效數字位，得唔得？少過3個有效數字位嘅答案咧就當錯嘅。咁大家要留意翻呢個作答重點啦。咁啊，再揭頭一版啦，去到第4頁咧，呢個就倒翻轉啦咁啊都係一樣啦，放大啲題目咧，俾同學睇得清楚啲啦。今次呢個題目入邊咧，俾咗咧，係啲 moles 嚟嘅喎 ，OK 即係啲10啊、1啊、0.2嚟講緊咧係10摩爾、1摩爾、0.2摩爾嘅粒子喎 ，OK。咁我哋而家就需要將佢轉翻做個 number of formula units， 即係轉翻做嗰個粒子嘅數目啦，得唔得？咁我哋點樣做法咧？咁你要睇翻下邊嘅 solution 啦，呢度咧就好清楚啦，縮翻細少少啦。咁其實個做法咧就好簡單咯。頭先係除啊嘛，咁倒翻轉頭嚟做咪乘咯，係咪？咁你只要將咧題目俾你個 mole 乘翻6.02乘10嘅23次方咁多咧 ，OK， 咁你就能夠咧揾到嗰個粒子嘅數目出嚟啦。咁當然啦，粒子嘅數目咧我哋係冇特別嘅單位嘅，咁所以你見到呢度咧亦都後邊呢度咧亦都唔會有任何嘅單位出現，得唔得？好，咁基本嘅概念就好簡單嘅啫。如果你想將number of particles 轉成 number of moles，OK， 粒子嘅數目轉成咗摩爾數咧，就係將粒子嘅數目除翻6.02乘10嘅23次方 ，OK。倒翻轉，如果你想由 number of moles 轉翻做呢個 number of particles， 由呢個摩爾數轉翻做粒子嘅數目咧，你就將個 mole 乘翻6.02乘10嘅23次方，咁就得㗎啦。一個除，一個乘。少少嘅話咧，就係喺第5頁呢啲咁嘅題目佢會咁樣出啦。咁呢啲 MC 咧就最中意咁樣出嘅。咁我哋放大少少嘅題目俾同學睇清楚啲。咁今次嚟講咧，題目咧就俾咗係有10 mole 嘅 molecules 啦。留意翻 OK 得唔得嚇？即係呢個 mole 咧就係原來係講緊咧係個分子嘅數量嚟嘅，就有10個摩爾咁多 OK。咁今次要求啲咩咧？就係求下有幾多hydrogen atoms 氫原子有幾多
oxygen atom 氧原子，同埋咧有幾多嘅原子。呢個原子就係講總數啦 ，hydrogen 加 oxygen 啦即係氫加氧嘅總數目啦。咁點樣我哋點樣由個 molecule 求嗰個嘅 atoms 咧，由分子求原子嘅數目咧，咁就你即係可以咁講啦我哋而家咧就係原先咧呢一個 molecule 咧就係冇將呢個 H2 拆散去嘅，咁我而家就要將佢拆翻開啦，氫還氫，氧還氧咁樣樣，咁拆開嘅時候拆咗幾多粒出嚟咧？咁而家就我哋計咯。咁其實個 molecule 轉 atom 嗰個嘅做法咧，好簡單啫，就係睇翻你呢一個 formula 點樣寫。係咪？因為呢 formula 入邊咧，呢度每個嘅元素 elements 嘅右下角咧，都寫咗個數字啊嘛，就講緊佢喺個 molecule 入邊嗰個數量咯，分子入邊嗰個嘅原子嘅數量咯，係咪？所以咧，你只要將呢個分子嘅數目乘翻呢度呢個formula 入邊咧個數字咧，咁就已經得到答案啦。譬如你想計 hydrogen atom，咁呢度寫住個2啊嘛，係嘛？咁你咪將10乘以2咯，見唔見到啊？係咪？咁就計咗出嚟咧 ，hydrogen atom 咧有20 mol 啦，係咪？個氫原子有20 mol 啦，得唔得？原來即係個意思即係咁講啊！原來你將個10 mol 嘅水分子10 mol 嘅 water molecule 拆散晒佢，拆完之後執翻出嚟嘅有幾多粒嘅有幾多個 mol 嘅 hydrogen atom 咧，幾多 mol 嘅氫原子咧？原來就可以執翻有20 mol。咁你喺個 formula 入邊，你留意到咧，其實呢度呢個 oxygen 咧就係得1 mol 啫。嗱呢度唔寫啦，係咪？大家知道如果右下角唔寫，即係 imply 咗佢應該係1 mol 啦。OK，咁所以我哋呢個咧咪就係乘1咯。係咪？咁答案都係10 mol 啦，係咪？1 mol 10個 mol 嘅 H2 molecule 拆開就執翻有10 mol 嘅 oxygen atom，10 mol 嘅水分子拆開就有10 mol 嘅氧原子咁啦。咁而家最後尾咧就 C part 求翻嗰個總數目啦，係咪？個 number of moles of atom， 即係我唔再分去氫同氧啦而係計個總數。總數咪你可以咁將 A part 同埋 B part 個答案即係加埋一齊，都係20加10個總數咪30咯。或者另外一個計法就係呢一個嘅計法咧就係點咧？2 mol hydrogen 加1 mol 嘅 oxygen 總共係3 mol。OK， 咁你直接將個10乘3，咁都係計到同樣嘅答案嘅，得唔得？咁所以咧就個做法好簡單啫。原來你係將嗰個 molecules 計翻個 atoms 嘅話咧，分子計原子咧就係睇翻嗰個formula 就得㗎啦。將嗰個即係個摩爾數咧倍大翻佢啦，倍大翻 formula 入邊嗰個數目啦。